只想找一個伴，但崩壞的命盤，樣樣亦太一般，無一欄可自滿，全心厚待你，仍然功倍但事半，就是耐性最好的，亦嫌我悶，一起都給背叛。夢想越想越悲觀，誰曾如獲至寶，千金也不換。明明並不圓滿，然而若小塵滿，怎麼敢談判？秘書，可唔可以叫阿陳美貞過嚟？有咩事啊？葉總，陳美貞，可唔可以幫我攞上面嗰啲一沓文件啊？係嘅，知道啦，葉總。搞錯啊！我明明係想我想報仇佢嘅經驗報仇返我，真係啊！葉俊傑，你真係好嘢啊！哇！我咁容易放棄啊，陳靜。終於去到上面啦！好難咯！今晚葉俊傑你做嘢啊！呢個就係野我嘅條柱。邊位有冇事啊？有冇事啊？我扶你去醫院。你一定要醒啊！邊位？男朋友。震咗啲啊，就嚟到噶啦。呢度邊度嚟噶？男朋友，你知唔知道我一直都好掛住你啊！知道你辛苦啦，我咪同你一齊相聚啦。你而家仲喺醫院，而家仲喺度昏迷緊。唔得，我一定要同你一齊。你冇咁樣啊！做乜事，男朋友？我做錯咗啲咩？我仲幫你報仇添啊！雖然我唔知道點解葉俊傑佢會咁樣。即係綁架嘅人，你都唔知啊？我知，係黃色，同埋有佢嘅耳仔係長長的，唔通係我表哥陳子峰？其實我都唔知道啊，葉俊傑做乜嘢事。你千祈唔好啊，你振作啲啊，好唔好啊？就好掛住你啊！你仲有你屋企人啊？我屋企啊，我同佢哋反咗面。陳清，你唔會因為我而搞到你冇咗你自己啊！我真係好掛住啊！
我真係好掛住我日日都好掛住你啊！喊啦，我都好掛住你啊！到時候我會每日都會守護你。知道啦，男朋友。我會以後都會記住你啊。做咩事啊？我以後會記住你，同埋我會去掛住你啊。我都會掛住你啊，女朋友陳靜。拜拜。連環錯愛，有誰救我不幸？被留在地雷陣，覓熱吻。然而對你，我無法太安分，但求是沒遺憾，盡人事做做怕餘生。我個妹真係好傻啊！點解你唔好咁樣啦，小姐。佢做咩為咗男朋友而搞到而家自己咁？都話咗叫佢唔好咁樣咯，但係而家搞到而家成咁樣啦。係我錯，係我點教你都失敗。唔好咁樣啦，鼓掌。係咯。男朋友，你上返啦。呢度邊度嚟㗎？點解我瞓喺醫院嘅？好彩你冇事㗎咋，如果唔係，你分分鐘好啦。你唔好起身住啊！醫生就話要留院觀察啊。知道。頭先呢，我發夢見到我男朋友。吓？佢有同你講咗啲咩啊？佢話冇嘢啦。陳靜，我真係想求下你唔好再為你男朋友而報仇啊，好唔好？唔得噶，呢個係佢嘅心願嚟噶。點解你要做到咁樣啦？吓，你為咗你男朋友而連你自己條命都唔要啊？冇計啦，人都唔喺度，仲喺呢度做嘢。你唔好咁樣講嘢啊，陳靜。你係我哋啊嘛。細妹，我真係以為你唔會。哎呀，我都冇事啦，唔好喊啦家姐。佢話嗰下，你係咪想聽我男朋友講？上啦。佢話佢兇手唔係葉俊傑，係你啊！你冷靜啲先啦，係咯，你做咩話係阿陳子峰啊？佢話個男朋友，佢話個殺人兇手就係佢啊，個外形都係一樣噶。我真係冇啊！陳子峰，你究竟係咪真係啊？陳子峰啊？
所以嗰下真係好使計啊！我冇有走先啊！喂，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啊！陳志峰，你究竟你對佢嘅男朋友而做乜嘢啊？我都冇啊！都話你唔好再冤枉我啦，我冤枉過一次啦。好，我冇見過你咁樣嘅細路，走啊！走咪走咯！做咩事啊？我趕走咗陳志峰。多謝你安慰我，多謝。冇咁樣啦，阿表妹。總之你自己安靜就得㗎喇。我覺得嗰個人唔係陳志峰。點解？因為陳志峰個樣，佢係話整過容。但係佢話，但係總之佢唔係嗰個樣啦，嗰個唔係真㗎。哦，佢雖然話過整過容，但係點解佢整容嘅樣令我覺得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？唔知道啊。所以我哋要睇實啲啊，陳志峰。吓？阿哥你都要報仇？只要我哋5個人要睇實啲啊，陳志峰就好啦。哦，陳志峰，你搞到我男朋友而家咁，我而家要你10倍奉還，同葉俊傑一樣。跟他沒法比，他比神完美。我愛你不起，早知心碎，先將它拆下來，擲向地。將包袱放低，不追求完美，野笑能讓我抽離，淚快將湧出了，仍可搞笑，廉恥別離，跟他怎可硬拼？只好專心做諧星，將單戀劇情改寫出喜劇場景，用我痛苦表情換你那好心情，留低這半條命，早知不可獲勝，擠出喜感做諧星，無力當你們送信的精英，有幸獻醜的小丑都不失敬。